今日呢一個單位點樣都要分享出嚟，因為如果我唔分享出嚟嘅話，我都覺得對唔住我自己，因為單對圖就用咗半年嘅時間，所以點解要用半年時間呢？因為我哋呢個粉絲佢唔係喺呢邊，佢喺台灣嗰邊，咁如果要對圖對接方案溝通，我哋大家都要就時間，所以真係放咗好多心機同意見，亦都俾咗好多意見佢，因為佢係完全信任我哋，所以我覺得信任真係好重要，因為信任你會大膽好多，你會放膽去做，真係唔一樣。佢呢間屋無論係佢係精裝啊，精裝改咗好多嘢，無論廚房啦、啲房啦，打咗2間房，通鋪啦，封晒窗啦。你有冇睇到成屋都係木地板嘅，通鋪過去，包括廚房。可能我拍視頻拍唔出嗰啲感覺，但係現場係好靚好舒服嘅。所以呢，接落嚟呢，咁就大家睇片啦，都係